咗嚟個醫院，呢個係我哋間房啊！我而家已經攞套衫坐咗喺張床度，間房就係咁樣啦。跟住有個洗手間，呢度仲有張 sofa， 然後我除咗對鞋，有張凳，着住呢套衫，等待生產。而家係11點鐘嘅，我哋會員收完之後等待有人過嚟接應我哋。What's it mean to act your age? I used to know up until today. And what's it mean to make things right? I'll just tell her on another night. And I'd like to find my way when we're older. Once I have found a different head on my shoulders. BB 塊面有少少瘀痕啊，因為佢個頭太大。個醫生同我哋講話，佢拎個頭出嚟嘅時候，所以就令到嗰度有啲瘀瘀青青咯。頭大 B 啊！終於記錄一下，呢個係午餐嚟嘅，個湯我已經飲咗。跟住呢個係焗魚飯啊，白雪雪。呢個應該係一個麵包配牛油，仲有生果，係呢杯生果嚟嘅。呢個係今朝食剩嘅香蕉。我今日終於覺得係好精神。其實而家已經係生完第一日，今日第3日。今日第3日喺醫院，生完2日啫，其實。跟住今日已經係比較精神啦。然後，但係我發現其實隻腳係有水腫。今日已經食咗好多嘢，跟住但係而家5點鐘，佢又嚟晚餐啦。而家 B B 喺前面，後邊係廁所。B B 喺呢度，擺住呢度先嚇。呢度冇咁凍，因為上面就係呢個吹風冷氣，跟住我而家5點幾就送咗嘢食晚餐，都係有水果杯啦。我每次都係揀水果杯，跟住有支牛奶。今日係有一個蔬菜湯，呢個係麵包。今日夜晚食咩呢？咩嚟㗎？呢個咩嚟㗎？呢個咩飯啊？呢張就係呢度我揀嘅嘢食，呢個係唔知乜嘢嚟㗎。好神啦！今日已經係瞓咗1、2、3第3晚，然後啱啱係送咗早餐嚟啦，7點幾。今日係 Good Friday 啊！今日嘅早餐，哇！呢隻香蕉會唔會太大今日？咁大隻香蕉，跟住都係多士蛋、乳酪、牛奶、果醬，跟住有碗牛奶麥皮。我哋覺得呢個牛奶麥皮係真係幾好食嘅，所以咧我又再嗌多次。佢係唯一一個熱嘅早餐都可以咁講。仲有一塊牛油，喺呢度仲有一塊多士。呢個就係今日嘅早餐啦。琴晚係 BB 都比較乖，肯瞓覺，但係輪到我瞓唔着，完全瞓唔着，唔知點解。而前晚呢，係 BB 瘋狂喊，然後要抱住喺佢嘅心口度，一路餵奶，一路食，一路餵奶，一路食。唉，唔係佢瞓唔着，就我瞓唔着，辛苦辛苦。餵完奶，我而家可以企起身睇下呢盒嘢啦。呢杯係奶茶啦，呢杯係咖啡，一樣顏色嘅。我今日先飲下呢個嘢，奶茶超淡嘅不過，跟住有啲
餅乾、芝士。呢個係而家啱啱10點半嘅時候就送嚟嘅。早餐之後就會有問下你飲唔飲嘢啊？酸豬炒飯，3個杯，蘋果汁，有個唔知咩湯，睇下先，單手開唔到添。呢個係我嘅午餐。10點幾食完個早餐，我都瞓咗一陣，跟住啱啱送咗個茶點嚟啊！呢隻包我終於有機會試啦。個包都要俾果醬同牛油咯。跟住呢啲就係佢嘅茶點啦，又係啲餅同 cheese。BB 瞓緊覺，我終於可以瞓覺。每次都係早餐後我就可以好好瞓覺。我見到你塊面瘀咗嗰度啦，青 BB 嗰度好瘀啊！咁樣睇你，2、3、4、5，唔係喎，第4日咯今日，2、3、4、5，今日禮拜5，已經係第4日啦。起咗身啦，換完尿片，好多屎，跟住就醒咗唔瞓啦，係咪啊？睇下塊面仲有啲瘀啊！塊面仲有啲青青瘀瘀喺度。你探索呢個世界啦！今日個午餐係一個雞肉嘅牛油果，唔知咩 toast， 仲有一個湯同埋麵包，就係咁啦。第4日，第3日嘅午餐，1、2、3、4、5，第4日嘅午餐應該係。準備出院啦，大部分嘅嘢都收拾好啦，攞晒出去，跟 BB 食埋奶就得啦。哇！我哋返屋企啦，第一次坐卡士啊！終於返去啦！返屋企咯！係咪好出奇啊？咩啊？返到嚟呢兩隻嘢，好出奇啊！好新奇啊！屋企多咗隻嘢嘅，係咪啊？兩個不停喺度想望，